大家知唔知道喺所有佛裏邊，只有彌勒係笑嘅，觀音嘅表情係慈悲，釋迦牟尼係安靜，只有彌勒係笑嘅。你仔細睇佢，佢唔係嗰種咧咩都唔知道嘅傻笑，係見過苦經過難放低咗之後嘅開懷大笑。佢就好似彌勒寺廟裏邊嘅對聯咁，大肚能容，容天下之事；開口常笑，笑世間可笑之人。你睇睇呢件咧高冰玻璃種嘅彌勒，係咪佢好開心、好安靜，亦令你好通透？所以好多時候我哋講嘅大肚能容係用得落人哋做唔到嘅事。呢件咧嘅簡雙款咧，佢就係高冰起熒光啦。佢開面你睇下幾開心，佢肚崩喺呢度幾厚。高冰玻璃種嘅料咧，我哋工廠商出咗唔少，每一件咧我都自己睇到情不自禁咁笑出嚟，所以攞出嚟同大家分享。活到一定嘅年紀，先真正明白，真正厲害嘅人唔係贏得所有，係咩都容得落，笑得出嚟。呢個就係彌勒傳遞俾我哋嘅精神。呢全部嘅高冰種，每一件咧都好有賣相。呢件咧就白月光嘅，好厚嘟嘟嘅料啦。咁呢一件咧冰感非常之好，高冰一刀切起熒光，簡約款，但係非常之高級。有啲朋友話中意桃裏藏金嘅，呢個情綠底嘅係咪好高冰？呢一件好細件，但係品質好久。而呢一件咧好厚裝嘅一個圖，成件貨高冰好似玻璃咁樣喺你面前。中意呢種飄揚綠嘅呢一件咧好有質感，所以每一件貨咧都好似唔同嘅性格咁樣。佛工亦都如是。如果中意高冰起熒光嘅，嗱呢一盤咧係咪好炸光？呢啲咧全部都係好適合中意時尚啦，中意高貴啦，中意咧氣場滿滿嘅重要場合去戴嘅朋友。學商高冰起光咁茅台擺嘅一種風格，好適合一啲咧時尚嘅達人。白冰嘅彌勒啦，一直俾我感覺佢笑得起嚟好安靜，唔係熱鬧嘅嗰種福氣，係睇透世界之後心裏邊仍然清靜嘅嗰種笑。呢啲品質夠一刀切嘅佛工咧，可以令你越睇越定，越睇越沉穩，適合嗰啲有經歷唔需要過多解釋嘅朋友。我哋每一件貨都係真金真鑽純手工鑲嵌嘅，每一件都會令你戴得開心同埋放心。廣東人講咧，請一尊好佛，佢唔單止係求福氣，每次當你低頭睇到佢，就係諗起彌勒喺度笑，彌勒喺度提醒緊你，你苦過經歷過，仲係要笑口常開。呢個咧就係最難嘅修行，亦都係我哋最值得學習嘅活法。話是話請佛工嘅呢樣嘢，你更中意呢啲有品質嘅簡雙款，定係中意壓住氣場嘅豪雙款？不妨喺評論區話俾我聽。關注錢錢，請翡翠，唔踩坑。